今日咧，我哋咧就會啦介紹呢一個布朗醫生呢個品牌啦。咁咧，布朗醫生呢一度咧，而家咧面前有3款嘅呢一個 supplement 啦。咁佢哋咧3款都係保健品嚟嘅，完全係冇藥嘅。不過咧，我今日咧就會請到啦 Gary 醫師啦。咁佢咧就係一位中醫師嚟嘅，同我哋咧講講咧，其實呢一啲 supplement 咧對我哋咧有啲咩好處嘅。Hello， yeah. 多謝 Crystal。咁咧其實咧我咧係點解會用喺我嘅病人身上咧？咁我都算係用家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咁我就係見到佢，點解德國製造佢會咁多嘅漢藥嘅成分咧？係咪？咁啊，所以我用喺我啲病人身上，又見到有一個好好嘅效果。係啊，例如咧，我哋不如咧逐款咁樣同大家介紹一下啦。因為我見到佢哋咧3款咧，佢個即係雖然包裝比較簡單，但係都好清晰嘅喎。即係咧喺個包裝上面咧都已經係睇得到啦，其實係啲乜嘢嚟啦。咁啊有晒公仔。咁呢一個譬如好似紫色嘅呢一個啦，喺幫助你去同啲病人去處方啊，又或者係點解會推薦佢哋食呢樣嘢咧？嗱，我講第一隻先啦，我哋講蟲草先啦嚇。蟲草咧其實咧大家都知道係一個免疫嘅產品嚟嘅。咁但係佢當然咧，佢有其他複方啊，有啲桑白皮啊，有啲紅棗啊啲嘢。咁同埋杏仁啊嗰啲嘢，咁如果大家近排可能好多嗰啲Omicron 啊，我哋第5波啊咁樣啊，嚟緊可能仲係有第6波啊咁樣。如果我預防嘅話，係咪都話蟲草係一個抗病嘅能力㗎嘛？係咪？即係我本身咧自己咧，其實平時都有食開相類似嘅產品嘅，即係。supplement 我覺得咧唔使食得多，但係咧要揾翻啱自己啦，係咪先？冇錯。咁即係譬如好似呢度3款咁樣啦，咁佢哋都有唔同嘅功效，即係大家有唔同嘅需要啦。當然可以全部都食晒，咁但係都係可以揀翻自己啱嘅嚟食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呢一個咧主要嘅功能啊，或者係有啲咩幫助咧對我哋？蟲草我都即係咁講啦，佢係一個令到你嘅身體嗰個抗病嗰個抵抗力係啦，抵抗力會高好多嘅。係。咁另外咧，佢又有杏仁啊，係啊，我見到佢杏仁都佔咗幾大部分。其實咧，佢全部都係我哋叫做入肺經啊。咁咪啱啱好吻合咗我哋而家嗰個 Omicron 啊，或者我哋肺炎嗰啲病嘅症狀。係，因為佢可以幫到手啦，呢啲咁嘅漢藥。冇錯，咁我見到咧，佢其實咧，佢呢一度嗰個名咧寫住係淨肺化痰啦。咁我就想啱啱頭先你提到啦，佢入邊嗰啲內容咧係即係譬如佢嗰啲咁樣嘅成分啦，佢有入邊係除咗有呢一個蟲草之外，亦都有杏仁。亦都有桑白皮，咁同埋仲有見到有少少薄荷嘅成分喺度啦。咁其實呢一啲嘢咧，我哋平時即係好似除咗食 supplement 之外啦，我哋平時係都好容易接觸到嘅嘢嚟嘅。其實有啲好即係比較常見嘅嘢嚟嘅。其實咧，我哋你譬如去睇中醫又好啊嗰啲咧，其實呢幾隻嘅產品咧，即係幾隻嘅中藥成分咧。佢都會開到俾你，即係佢譬如你經常都會用到，係啊，你咳啊，或者有少少感冒啊，呢啲都係會開到俾你嘅。係咯，即係我見到佢係比較實用咯，即係嗰一樣嘢。有啲人會好 concern 就係究竟會唔會好臭好大陣味啊咁樣。咁我覺得都 OK 喎，幾香，係有陣紅棗味喎，因為佢入邊有紅棗噶嘛。係咯，係啊，咁樣喎。同埋咧，我見到佢咧，即係呢一個樽裝咧，其實佢係。個包裝上面寫住係30粒裝啦，咁我見到佢個食法上面咧都有少少即係同其他有啲分別嘅。我見到佢咧即係有講到啦，譬如可能如果係成人嘅話，當有即係最 maximum 嘅食法咧，就係可能一日可以食到3至4餐咁樣，咁就可能一日食到6至8粒。其實如果係啦，喺中醫師嘅角度點睇咧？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好驚啊，即係譬如我未中嘅。但我好驚嘅，其實你可以食多啲嘅，你可以一日食6粒都冇問題嘅，即係2粒。但係當然啦，咁如果你即係佢嘅成分已經咁有效，你3、4粒已經 OK。有樣嘢我想問下呢一啲 supplement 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譬如係餐前、餐後，定係我任何時候都可以食嘅咧？咁你睇翻啦，如果你真係個胃唔係咁好嘅人，即係吸收咧，咁你咪食少少嘢先咯。揾嘢晾下先。係啦，但係雖然呢啲膠囊好靚嘅。而家啲膠囊唔係以前啲膠囊，佢
佢可以好快，即係好快就喺我哋個胃消化到。最重要一樣嘢係啦，啱啱頭先你提到咧煲藥呢一壇嘢，就係我好中意食即係好中意去揾中醫解救嘅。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就係好折磨自己嘅，就係咧我好中意中醫嘅嗰個角度，但係我亦都好驚苦咯。係。咁所以咧呢一樣嘢係真係唔錯啦，同埋即係你將所有嘅即係呢啲漢藥嘅成分變成咗膠囊，我哋吸收又方便啲啦，易接受啲啦，咁小朋友又食到啦，咁啊大人又食到啦。係。好，我平時咧點樣教啲客食咧？有時叫佢哋，即係佢哋譬如真係個胃唔係好舒服啊，佢哋唔想食個膠囊啊，咁我就叫佢搣開佢，咁啊倒啲粉落可能有啲水度啊、啲湯度啊咁樣，喺啲暖水度。點解咧？有時咧我哋個喉嚨好乾涸，因為佢有薄荷啊嘛，係咪？係。咁好啦，咁你又攪勻佢之後咧，慢慢我哋叫做煙吞，即係啲藥可以直接喺個喉嚨度落去嘅。哦，即係吞嘅方法都有少少唔一樣嘅。係啦，我哋叫做煙吞，即係慢慢吞。咁等啲藥性咧可以喺個喉嚨度產生佢一定嘅作用咯。哦，即係所以我哋一陣間咧講嗰隻薄荷，即係嗰個即係傷風感冒嗰隻咧。呢個係啦，我哋都會話俾教啲朋友點樣去做。有時咧佢喉嚨好渴，即係如果真係中咗好多，我聽到好多病人都會講：哇！我夜晚喉嚨好渴啊，或者好痛啊。咁我就會教不如你拉開個藥丸。咁啊攪勻佢，因為佢薄荷都好好嘅，咁咪喺個喉嚨嗰度咧，可以俾個喉嚨吸收下啲藥性，等佢咪快啲咯，係咪啊？真係冇諗過可以咁樣食法喎，